我同甄子丹做嗰個匯豐銀行，我佢噶，真係佢，真係做到最盡噶啦。咁我諗下，不如我游說佢老婆先。有陣時我提議咗呢個明星俾呢個客，呢個客好想揾佢，但佢俾個價錢好貴，有時我就要佢噶啦。我同甄子丹做嗰個匯豐銀行咪係啦，我佢噶，因為第一我好想做匯豐銀行呢個活動，因為匯豐係一個咁大嘅品牌，佢係咁耐以嚟未試過揾中國明星去做任何嘅廣告宣傳。咁嗰次我哋做呢，因為我哋有個團隊係做拍攝嘅，咁佢哋呢就幫呢個公司係做拍攝呢個宣傳廣告，但係佢揾唔到明星，就話一定要個國際性嘅明星，因為呢個品牌國際銀行，咁啊國際明星你會諗到邊個啊？咁啊宇宙最強啦，咁我覺得好啱啊，就 sell 呢條橋就俾呢間公司，就揾宇宙最強啦。佢話好喎，但係我哋真係唔係好多錢喎，有冇可能啊？咁問翻我話你唔試咪冇可能啦，不如等我試下啦。咁我就去試下游說佢，咁我就一早已經知道甄子丹呢就好錫佢老婆，因為我同阿甄子丹個老婆識咗好耐，咁我諗下，不如我游說佢老婆先。咁女人同女人講嘢容易講啲，咁同埋好多演員佢自己唔同你講合約㗎，因為身份唔啱啊，所以好多時我想講錢嘅嘢我都揾佢太太，因為第一我同佢係朋友啦，二來佢太太係好好人㗎，佢都好想幫老公去做一番事業，咁好多嘢佢都會把關衡量。初佢太太唔係呢行唔識㗎，後尾好多嘢都慢慢傾下，學下佢都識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同佢老婆講，我話呢個品牌咁大，唔好用錢嚟衡量，因為咁大嘅品牌，如果你老公做咗呢一個廣告，其實你老公成件事好正面。我話今次呢樣嘢呢，係講點樣理財，係咪？人哋通常覺得打功夫嘅人家好粗魯啊嘛，其實唔係喎，佢好愛家喎。一個叻理財嘅男人其實就咩？信賴個女人，你老公信晒你，啲錢交晒俾你，即係證明呢個男人係個暖男、愛家的男人。咁啊對佢形象咪好好先，同埋你都好好形象，我希望你都出嚟拍。其實啲觀眾好受呢個感覺嘅，講到你好愛家、好愛老婆、好愛乜，哇！佢即刻開心。佢話好啦，因為係你，我會做啦，同埋呢個品牌，但你盡量幫我爭取啦。跟住就我個公司嘅經理同佢嘅助手傾咯，傾下，中間有好多嘢都係辛苦嘅，因為助手梗係想幫個老闆爭取多啲。講嚟講去啊，如果唔得嘅，不如咁啦，我做多啲嘢啦，我幫你揾啲衫俾你啊，我幫你揾人贊助嘢俾你啊，我幫你發稿免費啦，或者下次有一個活動，我幫你揾翻啦。即係你要真係咁同佢去講，佢會見到你哇咁有誠意，又真係咁想幫我，又幫我做咁多嘢，佢收平啲都冇所謂咯，會心軟噶嘛。最緊要個效果好啊，咁所以咧都好辛苦，終於做成呢件事，咁出嚟效果非常好。咁亦都因為咁咧，呢一個大嘅品牌咧，由我好似做完之後咧，佢以後咧都揾中國明星，因為以前呢啲咁嘅品牌係英國品牌，永遠都揾劉亞麗做㗎。但係因為呢樣嘢咧，打開咗個市場，打開咗佢哋嘅腦筋嘅諗嘢，所以而家你最近見到黃子華做㗎，而家係揾晒本地人。其實呢件事可以造成阿子丹嘅太太思思都幫咗好多。點解我同思思關係咁好呢？其實我第一次認識佢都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，都好得意㗎。之前我係唔識甄子丹個老婆㗎，跟住之後就有一日在呢個 coffee shop，我就看到他老婆跟他媽媽，我不懂他，他也不懂我。當時我走過去找他，我說